另一檔案我係咪？2023年4月14號，32歲嘅西里蓬嚟到泰國中西部嘅湄公河邊進行放生。呢一日係泰國嘅潑水節，泰國人口當中有95%係佛教徒，潑水節對佢哋嚟講尤為重要，好多信徒都會揀響呢一日去河邊放生，行善積德。西里蓬亦都唔例外，嚟到河邊碼頭落車之後，佢帶住一袋魚由樓梯行向河邊。但係突然之間佢覺得好唔舒服，身體開始抽搐，好快就瞓響地上冇晒知覺。旁邊嘅老人見到即刻係報警，但係好可惜，西里蓬被趕嚟嘅救援人員宣布不治身亡，初步估計死因係心臟衰竭。響收到消息之後，西里蓬嘅屋企人好傷心，佢嘅爸爸媽媽根本就唔敢相信個女就咁突然之間死咗。西里蓬出身富裕，家庭經濟條件良好，佢仲有一個10歲嘅女，佢嘅身體一直都冇病冇痛，響出事之前亦都冇任何嘅異常。警方認為西里蓬應該係有隱性嘅疾病，所以佢哋準備係以意外嚟結案。不過呢一個決定係受到西里蓬屋企人嘅強烈反對，佢哋話一向健康嘅西里蓬冇可能就咁毫無先兆就死咗，佢哋要求警方詳細調查。而一查之下，警方的確係發現咗一連串唔合理嘅地方。西里蓬被發現嗰陣，所有值錢嘅隨身物品都唔見晒，包括4萬泰銖現金、佢嘅名牌手袋同手機等等都唔響現場。如果西里蓬只係意外離世，咁呢啲嘢又去晒邊呢？唔通有人見到西里蓬瞓低之後係決定順手牽羊，亦或係佢嘅死根本就唔係意外？警方翻查現場嘅閉路電視，發現原來西里蓬當日並唔係一個人去碼頭嘅，同佢喺埋一齊嘅仲有另外一個人。西里蓬嘅媽媽只係認出呢一個女人叫薩拉，仲話佢好可疑。佢話呢一個薩拉係最近先開始同西里蓬熟絡，仲成日嗌西里蓬一齊出去玩。西里蓬媽媽覺得薩拉呢一個人唔簡單，佢係有目的先會接近自己個女。36歲嘅薩拉原本係一名警長太太，佢嘅前夫威通係力披府宣蓬縣嘅一名副警長，所以薩拉亦都同好多警員熟絡。薩拉同威通有一個13歲嘅女同一個10歲嘅仔，佢哋一齊住響北壁府嘅警察公寓。兩人響2-3年前就已經正式離婚，不過就依然住埋一齊，關係親密。監控顯示當日西里蓬係同薩拉一齊去湄公河放生，但係到咗碼頭之後，只有西里蓬一個人去河邊，而薩拉就向洗手間嘅方向行咗過去。但係薩拉翻嚟之後，佢並冇去河邊揾西里蓬，反而係企響唔遠嘅地方一路望佢，只係等緊啲咩咁。響見到西里蓬因為唔舒服而痛苦求救嘅時候，薩拉行上去望下，但係並冇去救佢。警方認為係佢趁混亂攞咗西里蓬嘅隨身物品之後離開現場。呢個時候，法醫報告亦都證實西里蓬係死於氰化物中毒。氰化物係一種對人體有害嘅毒素，會令到身體嘅細胞響短時間內係迅速缺氧。視乎劑量，人可以響中毒之後嘅1分鐘到幾十分鐘之內出現包括頭暈、嘔心同埋嘔吐等嘅中毒症狀。嚴重嘅話會導致心臟病發，突然死亡。由於氰化物中毒嘅症狀有時同一般嘅心臟衰竭相似，再加埋普通人響泰國係好難可以買到氰化物，所以執法人員的確係有可能會將氰化物中毒誤判為心臟衰竭。向得到法醫報告之後，西里蓬嘅屋企人認為薩拉一定同案件有關，再加埋監控當中薩拉嘅行為係非常可疑，警方決定揾薩拉問話。響警局佢哋發現呢一個薩拉已經係有咗4個月嘅身孕，佢談吐得體清晰，再加埋懷孕所造成嘅身體不便，令到佢望落去係人畜無害。但係當被問到佢嘅奇怪表現嗰陣，薩拉係一味極力否認佢同西里蓬嘅死亡有關，同時佢亦都拒絕同警方合作，唔肯交代更多。由於響監控當中係見唔到薩拉直接向西里蓬落毒，警方決定去佢屋企進行調查，希望可以揾到更多證據。結果佢哋真係響薩拉嘅屋企發現咗氰化物，而西里蓬唔見咗嘅嘢亦都被發現以薩拉嘅名義響一間當鋪係當咗嘅。呢個時候，警方基本上可以確定薩拉同西里蓬嘅死有關。佢哋響4月25號將薩拉逮捕，並拒絕佢嘅保釋申請。咁佢嘅氰化物係點樣嚟嘅呢？警方懷疑薩拉嘅氰化物可能係由黑市購買，亦都有可能係由佢嗰個開藥房嘅妹嗰度買嘅。原本警方以為佢哋淨係需要揾出薩拉殺西里蓬嘅罪證就可以結案，但估唔到佢哋所查到嘅嘢遠遠比佢哋想象嘅更加恐怖。
薩拉被捕嘅新聞響泰國傳開之後，警方竟然係收到好多人嘅求助，佢哋都同警方係講咗同一番說話，就係佢哋都曾經有親人同薩拉行得好近，而之後呢啲人都離奇死亡，死因大多數都係心臟衰竭，而且同西利蓬一樣，佢哋嘅親人都唔見咗財物。一開頭呢啲家屬並冇將親人嘅離世同薩拉聯繫埋一齊，直到佢哋響電視見到西利蓬嘅死法之後，懷疑薩拉亦都係導致咗佢哋嘅親人離世。警方詳細調查呢啲線索，一查之後發現呢啲人講嘅都係事實，而呢一個薩拉去到邊度就有人死。由2015年起，佢身邊就有超過10人離奇死亡，而每死一個人，薩拉都會有一定嘅經濟收益。呢個發現令到警方係感到事態嚴重，因為佢哋知道佢哋面對嘅有可能係泰國史上最兇殘嘅連環殺人犯之一。通過家屬嘅指證同調查薩拉身邊嘅人，警方將佢嘅受害人數定響15人，當中只有一個生還者。第一個死者嘅死亡時間係2015年7月，之後隔咗5年，響2020年8月出現第二個受害人。或者係見到受害人嘅死係冇引起其他人嘅懷疑，薩拉認為犯罪成本好低，於是就加緊步伐。響2022年間，佢係毒殺咗7人，當中1人生還。去到2023年，薩拉已經係變本加厲，差唔多係1個月就殺一個人。14名死者當中大部分都係女性，只有2個係男性，當中包括薩拉嘅前男友警員蘇提薩。警方懷疑佢係同前夫威通一齊作案。而自從案件曝光之後，警隊好快就將威通革職。為求自保，威通承認佢之前同薩拉係假離婚，為嘅係響稅務同經濟上有更大嘅優惠。佢承認有幫薩拉去變賣受害人嘅資產，但佢否認有參與殺人。警方調查發現，薩拉同警員蘇提薩有一段婚外情，但係對薩拉嚟講，佢接近蘇提薩嘅目的其實只係為咗錢，而佢嘅老公係知道呢一樣嘢嘅。響2023年3月12號，即係西利蓬死前嘅大概1個月，薩拉響男朋友蘇提薩位於西部嘅烏龍府嘅屋企用氰化物殺咗佢之後，同丈夫威通一齊揸住蘇提薩架車去到東北部嘅佛通，將架車抵押借錢。至於其他受害人，薩拉嘅計劃一般係先去主動識一啲經濟條件唔錯嘅人，通過警長丈夫威通，佢亦都係比較容易可以識到一啲警隊嘅高層同佢哋嘅家屬。響獲得受害人嘅信任之後，薩拉就會以投資等各種名義去向受害人借錢。之後，當受害人開始質疑薩拉嘅投資或者要求佢還錢嘅時候，佢就會約對方出嚟食飯或者一齊去玩，再趁機響對方嘅食物當中落毒，又或者直接將帶有氰化物嘅藥丸俾受害人，佢哋話係保健品，咁樣嚟殺咗佢哋。由於受害人生前都參與過薩拉嘅投資，所以響佢哋死之後，薩拉都會以追債嘅名義去揾佢哋嘅家屬還錢，話死者仲有啲投資款係未俾。薩拉更加會偽造文書去騙保，又或者係攞受害人啲嘢去賣。事件當中唯一嘅生還者金帝馬向警方詳細透露咗當時嘅細節。佢話薩拉係一個好有親和力嘅人，響啱識佢冇耐，薩拉就會以各種理由去親近佢，向佢推薦一啲投資產品。響識咗一段時間之後，薩拉就向佢借咗25萬泰銖。後嚟佢開始嗌薩拉還錢。響2022年9月，薩拉約佢去北壁省嘅一間商場食晏，期間係俾咗一啲話有強身健體功效嘅藥丸佢。佢食落之後即係覺得心口痛，跟住意識模糊，好快瞓咗落地。好彩嘅係佢及時報警求助，送院之後執翻條命。當時佢係懷疑薩拉，但由於冇證據，所以就冇進一步行動。不過佢就小心收埋咗薩拉俾佢嘅嗰啲藥。由於係驚威通嘅警長身份，佢亦都係唔敢指證薩拉。直到後嚟，薩拉因為殺咗西利蓬而被捕，佢先聯絡警方。專家係檢查咗佢收埋嘅嗰啲藥，證實裏面的確係有氰化物。響收到多人指證薩拉之後，驗屍官決定係重新對14個受害人進行驗屍。當中響7名死者嘅體內係發現咗氰化物痕跡。薩拉同呢啲受害人無冤無仇，點解要咁樣殺咗呢14個人呢？而呢一切全部都因為佢嘅巨額賭債。調查發現，薩拉沉迷賭博不能自拔。檢控官話，響多嘅時候，薩拉一日係可以爭成1000萬泰銖嘅賭債。為咗還債，薩拉決定殺人呃錢。
而佢殺人所得嚟嘅錢，亦都係遠遠唔夠支持佢嘅賭癮。如果唔係西利蓬一案將佢嘅罪行揭發，以薩拉當時嘅殺人速度，一定係會有更多受害人出現。薩拉響被捕嗰陣係有咗 BB， 佢亦都嘗試以呢個作為理由，以避免最高嘅刑罰。但係後嚟響2023年6月，薩拉嘅胎兒係失去咗心跳，需要人工流產，而檢控官亦都冇放棄追尋死刑。有咗眾多證據，最終法院響2024年11月20號裁定薩拉多項謀殺、搶劫、毒害他人致死等罪名成立，被判處死刑，並需要向西利蓬嘅家屬支付200萬泰銖嘅賠償金。警長威通向警方自首之後，講出佢所知道嘅嘢，以換嚟較輕嘅刑罰。最後佢係被判妨礙司法公正，入獄16個月。